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謝里。想問下大家啦，平時會唔會落到街市行咗幾個圈都諗唔到買咩餸呢？咁今日我呢，就用最隨意嘅食材啦嚟煮一個最隨意嘅餸啦，希望可以俾到大家買餸嘅靈感啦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揀咗蒜心啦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食蒜心嘅話，你可以將佢換成韭菜花啦、芽菜啦，甚至乎係芥蘭都得嘅。咁我喺雪櫃呢，就見到仲有一包蟹味菇啦，咁我就用埋佢啦。咁呢個蟹味菇可以換成任何嘅菇類啦，或者係洋葱啦，甚至乎係新鮮嘅百合呢，煮呢個餸都一樣咁好食嘅。我會將啲蟹味菇嘅丁呢就切走咗佢唔要啦，跟住呢就將個蟹味菇撕成細細朵，然後呢就將佢洗乾淨啦。咁呢個菇呢，佢就有 packing 嘅，咁都幾乾淨啦。咁我就將佢沖洗1、2次就 OK 啦。煲滾咗1鑊水之後，加入大概2個茶羹左右嘅鹽啦，跟住呢，我會將蒜心同埋蟹味菇倒落嚟，飛一飛水佢啦。我會將佢哋飛水大概2分鐘左右啦，一嚟呢，就去除佢哋嘅草青味啦，二嚟呢，就將佢哋烚一烚熟啦。咁一陣間炒嘅時候呢，就會慳返唔少時間噶啦。飛完水之後撈起佢備用啦。跟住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幾粒嘅蒜頭啦，咁我會將佢切成蒜片啦。咁厚啲薄啲冇乜所謂嘅，甚至乎呢，你將佢切成蒜蓉都得，或者係你將佢淨係拍扁佢嚟用都冇問題嘅。切好咗之後，將佢擺埋一邊備用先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喺留言區寫低你哋嘅問題啊，我會非常之樂意同你哋一齊分享噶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4個蛋啦，咁其實可以換成瘦肉啦，或者係牛肉啦都得嘅。開咗個中大火，燒熱大概1個湯羹左右嘅油啦，跟住呢，就將啲蛋漿倒落嚟啦。我要將佢炒成一個滑蛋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你哋今晚想食咩餸啊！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啲蛋呢，就唔需要煎到太熟嘅，咁求其煎佢2嘢，啲蛋仲係軟腍腍、滑捋捋嘅狀態，咁我就覺得最好食啦。炒完咗蛋嘅鑊呢，就唔使洗噶啦，直接開個大火，跟住燒熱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啦，然後呢，就將啲蒜片啦、薑片啦倒落嚟炒一炒香佢。聞到好香嘅薑蒜味啦，就將之前飛好水嘅蒜心啦、蟹味菇啦倒埋落嚟炒下佢啦。跟住我會落少少嘅調味料幫佢調味啦。我會用1/3茶羹嘅鹽啦、1茶羹嘅糖啦，同埋2茶羹嘅蠔油啦嚟幫佢調味嘅。落好咗調味料之後呢，將佢炒均勻就 OK 噶啦，因為佢哋喺飛水嘅時候已經煮熟咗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啲蛋啦倒埋落嚟一齊炒勻佢啦。同樣地啦，都係唔需要炒太耐啦，只要將啲蛋炒散咗，咁將佢哋撈勻 mix 埋一齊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搞掂，上碟先。好香啊！我睇到已經好想食啦。你哋係咪同我一樣都咁想食呢？不如今晚就煮呢個餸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